嗱，由一個300幾尺嘅居屋單位完工啦。呢個單位咧都係間3間房嘅。呢個單位就攞磚牆嚟間房嘅。我哋都係由門口位開始介紹俾大家。呢度入門位一組嘅倒頂 C 字鞋櫃，上下都係做咗大圓弧嘅。呢度有層板，係加咗啲燈帶，裝咗個路軌叉嘅。個下邊咧係做咗個圓空，咁樣就方便出街換拖鞋啊。係啦，過到嚟呢邊門口位對住個玄關位係一組飾物櫃嚟嘅。呢個茶色嘅玻璃茶色框加咗燈帶，可以擺啲靚嘅飾物啦。咁呢個下邊都係一個大嘅儲物空間。呢個位圓弧，呢度都係擺大嘅花樽都 OK 嘅。上面都係細個嗰啲飾物啦。到咗呢個位置，一組到頂嘅電視櫃。呢度電視掛牆嘅，呢度都可以擺嗰啲其他嘅小飾物啦。有櫃桶，上邊2個開放架。呢個上面都係個儲物櫃嚟嘅。好，我哋依家嚟到房入邊。我哋睇睇個房間係點樣間出嚟嘅。3間房，首先第一間房係做咗一個4尺乘6尺嘅床嚟嘅，上邊有吊衣櫃啦，開放架。呢個收納空間非常之大嘅，大張嘅書台、書櫃，呢度都可以擺好多嘢嘅呢個位置嚇。呢度有層板啦。我哋而家出到嚟睇第2間小朋友房，呢邊入去一張36尺嘅地台床，床嘅側邊係做咗一排吊衣櫃。收納空間係絕對冇問題嘅。跟住我哋睇翻左手邊有一個摺疊嘅書台，即係個空間已經用到盡㗎啦嚇。好啦，依家過到嚟主人房。主人房呢邊咧係做咗一個趟窗，咁樣打開咧，佢可以保留個空氣對流啊，同埋光線都非常之好嘅。主人房裏邊都係做咗一個4、6尺嘅地台床，床尾有吊衣櫃啦，裝台，儲物空間都非常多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入廚房睇睇，廚房呢邊 L 型嘅地櫃台面，佢台面係做咗一個高低卡嘅，咁樣煮飯咧就唔使掉手噶啦。中空位都係鋪咗珐琅板，吊櫃、鋁扣板天花，呢個位置係預留咗一個細嘅焗爐嘅位置嘅。過嚟洗手間，洗手間都係換咗個 PD 門，佢都係用呢組櫃嚟縮細個廁所嘅門洞。我哋依家入嚟洗手間裏邊做咗個地櫃。台面呢個都係做咗圓弧邊，呢度鏡櫃。過嚟呢邊圓弧嘅沖涼浴瓶，做咗個乾濕分離。天花都係做咗鋁扣天花嘅。好啦，呢個單位咧就用磚牆間咗3間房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呢3間房係滿足咗個客人嘅要求，有4尺嘅地台床啦，有衣櫃、有書台，同埋個隔音嘅效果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呢個主人房都係做咗一個長行玻璃嘅趟窗，咁樣佢會保留咗嗰個廳同房中間嘅個空氣對流嘅。我哋同戶型仲有好多其他嘅方案可以提供俾你參考。請有需要嘅朋友關注我哋己愛啊！